200萬度咧就可以買到我哋呢套105平方噶啦。我哋仲有一個送20年嘅車位使用權，呢邊係精裝交樓嘅，屬於準現樓啦，下個月就可以交樓啦。你覺得如果呢套房200萬嘅話，隻景值幾錢啊？呢個景咧，我覺得咧就值成100萬噶啦。咁啊，銷售啱先同我講咧，嗱下邊嗰度咧就係我哋嘅金山湖呢個濕地公園啊嘛。退休嚟講嘅話，呢啲景就最啱噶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灣區大師兄阿 John。今日咧我就嚟到金灣區呢邊咧，就帶大家睇一個神盤嚇。咁呢個樓盤咧係由華發同埋保利一齊聯合打造嘅。華發保利天和一個高爾夫上蓋嘅樓盤啦。咁而家佢呢邊咧就賣緊第4期，呢邊咧就係準現樓，下個月就交樓噶啦。而且咧佢係由2家央企，由華發同埋保利一齊聯手打造嘅。咁佢咧交樓咧質量有保障。咁啊，而且個物業咧仲係我哋保利旗下自己嘅物業嚟嘅。130萬方嘅金灣高爾夫球場，打開窗咧就望到老樓油嘅果嶺。早晚落去咧，揮翻兩竿，退休生活夠晒寫意啊！首先講講位置先，咁啊呢度咧，小區門口2分鐘咧就可以上翻嗰個航學大橋，翻我哋港珠澳大橋口岸啦。咁咧就17分鐘去到珠海機場，20分鐘去到橫琴，35分鐘去到港珠澳大橋口岸。咁啊，交通係超級方便嘅。小區咧就自帶6萬平嘅商業街、和風廣場同埋海鷗廣場。咁我哋呢邊咧，距離華發商都咧只係3公里，揸車只需要8分鐘就到啦。衣食住行啦，行街買餸啊，你諗到嘅同埋你諗唔到嘅，全部都有齊晒。呢度咧就105平方嘅，大家睇下。我唔講咧，你都唔會覺得佢似105平方。俾我嘅感受咧就係呢個廳，我覺得係120平方先會做到咯。再加埋我哋而家發展商咧做咗呢個成個落地玻璃嘅一個設計啊，大家望一望，俾我感覺咧就係呢度咧係120嘅，唔似105平方呢個啊。而家我哋喺19樓嘅位置嚇，咁喺前邊咧就係有幾個別墅嘅，即係前面會有嗰個3、4層嘅別墅起嘅。咁啊再過去咧就濕地公園啦，呢個就而且對面嗰啲咧全部都唔會起嘢嘅，所以呢個景觀咧就係好天然嘅，唔會有遮擋嘅呢個景觀。嗱呢個咧就105平嘅，其實係4房嚟嘅。我而家所在呢個位置咧，咁啊發展商佢就講啦，呢度咧其實係一間細嘅客房，佢就拆咗就打通佢，做咗一個大環廳嘅設計。平時中唔中意飲茶啊？有時都飲下㗎。咁啊啱啦，如果中意飲茶咧，我哋呢邊咧不定時咧有新茶上嚟咧，可以翻嚟飲下。呢度咧呢間房咧功能性好強㗎，你可以用嚟做茶室啊，招待啲老友翻嚟飲茶都可以。我哋睇埋對面呢間房先啊。呢間房嘅景觀咧都同客廳嘅一樣嘅。呢度嘅話望翻出邊嘅景都幾靚。如果係我揀咧，我就中意將佢做成小朋友房或者係長輩房。每日打開窗咧，望到咁靚嘅景，好精神啲係嘛？係啊，呢度咧仲做到3面落床嘅，所以話你睇下佢呢個實用率咧都好高嘅。嗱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主人套間啦。咁咧就呢個主人套間咧都係安排俾你嘅。呢個洗手同埋沖涼嘅地方咧都足夠闊落噶啦。係啊，夠用噶啦。而且呢啲係膠標嚟嘅嚇。膠邊係有膠邊嗱，咁啦呢度呢個玻璃門啦、洗手台啦，同埋呢個馬桶咧都係我哋嘅膠標嚟嘅，包括埋啲牆身都係。咁啊，睇翻我哋嘅景觀嗬，呢個景觀咧，我覺得都同我哋嘅客廳同埋第一間房一樣咯。嗱，望住呢個咁嘅金山湖呢個公園，好開揚嘅呢個視野。相當於佢係有2間房係望陽台㗎啦。冇錯啦，2間房都可以望到。呢個景都係幾靚，我覺得。係啊，真係唔錯㗎。退休翻嚟咧，有呢啲咁嘅環境咧，同埋呢啲咁嘅氣候咧，就好適宜㗎啦。佢呢度呢張床嘅話咧，可以放到幾大咧？1米8。呢個咧1.8米都得㗎，1.8米，而且仲要3面落床，仲有咁闊嘅空間。呢度成60公分嘅闊度，你仲可以做大啲嘅床都得。呢個位咧就安排嗰個到頂嘅衣櫃都可以，因為我哋啱入嚟嗰個位置咧已經有衣櫃啦。你唔夠咧可以再做一個到頂嘅，就成間主人房咧就顯得好四正、好闊落啦。嗱，樓就睇完啦，同大家總結下先。
咁呢度嘅話咧，大家最想知道嘅就係價錢啦。嗱，呢度咧就200萬度咧就可以買到我哋呢套105平方噶啦。咁除咗呢個之外咧，我哋仲有一個送20年嘅車位使用權啦，包括第二個就係送6樣嘅家私電器咧。咁第三個咧，呢邊係精裝交樓嘅，屬於準現樓啦，下個月就可以交樓啦。咁如果大家想知道更多嘅細節咧，歡迎關注我，咁評論區話我知咧。我係灣區大師阿 John，咁我哋下期再見。